大家好，呢度係紐約與你。紐約市最近搞嗰個所謂嘅租金欺詐聽證會，你有冇份聽？聽落去好似全部房屋問題都係業主造成咁，但係實情係點？我哋經營成本不斷上升，地產稅年年飆升，保險費加倍，水費、維修費一直加。政府只係識得限制我哋嘅收費，但成本問題完全冇人理。我哋好多人係辛苦一世，靠呢啲物業維持退休生活，唔係啲乜嘢大財團大業主。我哋都要過生活㗎，我哋唔可以再沉默啦。我哋已經匿名寫咗封信俾市長辦公室反映意見。我準備咗個英文匿名信範本放喺留言區，請大家參考留言區嘅範本，絕對唔會公開你嘅個人身份。只要複製貼上 copy and paste 寄去 rentalripolf@cityhall.newyorkc.gov 就可以。小業主，我哋一定要團結一齊發聲，快啲行動啦！